今日我哋嚟試下呢個葱鹽雞扒。咁嘅一個顆粒度就 OK 啦。煮意粉嘅材料。之後咧就先攞刀背搣下呢個豬頸肉，搣咗之後咧佢分散咗啦。我哋而家開始落油熱騰啲黑胡椒，少少豉油，一劈豉油，打隻蛋落去，少少麵粉，炒勻佢。好啦，就咁樣醃佢1個鐘。好啦，我哋處理埋啲葱先，擺埋落去。依家我哋嘅葱鹽醬調味，黑椒、奶油、瘦身版係唔需要落糖嘅，炒勻佢，咁嚟煮意粉，落豬扒，一面煎夠分零鐘，咁入去。要揼住佢，等佢都食到啲果鹹先得。好啦，呢個差唔多，將佢切開先，細顆落我哋葱鹽醬。搞掂，呢個就係攞豬頸肉代替豬扒嘅葱鹽豬扒。冇嘥咗嗰啲焦化層啦，加啲調味，有少少出沙之後咧，落少少味淋，最多落少少煮麵水落去，再落翻啲意粉落去，煮勻佢，落啲鹽，好啦，咁呢個番茄意麵咧都搞掂啦，今日嘅一餐。